Hello，大家又嚟到期間開箱時間啊！咁今日會同大家開嘅遊戲就係呢個 Switchland 啊，係又係一個互寵中央嗰個設計師出嘅遊戲啦。咁呢個 game 就眾籌 game，咁嗰時睇咧就已經知道咧，就係好似神秘大地嘅個玩法係咁啊，但係啲部件啊超靚啦，嗰啲畫咧風格係我中意嗰個類型嚟嘅。咁啊，所以就好期待嘅 game 可以到貨咧，就開箱啦，同埋教大家玩嘅。事不宜遲，即刻打開嚟睇下裏邊嘅嘢係點先。好，打開咧，見到上面有個海綿去塞住個盒咧，裏邊啲嘢 make sure 係冇走。即係會走盞位嘅。好，咁我哋先打開啲米寶望望先啦。咁先睇呢個奶盒啊。呢啲係啲建築物嚟嘅，即係大家都要起自己個城嘅。佢少少似 Art Nova 咁咧，大家起啲樓落自己個版圖上。咁個建築物都幾靚，幾大粒，比我想象中大粒喎。係啊。然後咧，呢一個係咖啡豆咖啡店，個印刷都係非常之精美嘅，同埋個形狀都係獨特嘅。呢個芝士撻帳篷係兩面都有印嘢嘅。而呢個紀念泡芙。咁又可以睇睇呢個紀念泡芙，仲有呢個朱古力蛋糕啊 ，Brownie 係咁讀，我覺得好靚嘅。即係點解我買呢個 game 就係因為呢啲嘅木位布好靚。好，然後咧就有啲兔仔 cookie、rabbit cookie， 咁係啲原居民嚟嘅，即係住客嚟嘅，咁你就起好你個王國啦，咁就吸引呢啲住客入去住咁樣嘅。OK， 好，然後呢個雪糕塔個設計都好有心機嘅，佢係一個雪糕筒跌咗地下嘅造型啦。我覺得係幾靚啦，同埋有晒打晒陰影嘅，呢啲係唔錯。呢個係個角色嘅人嚟嘅，即係你起佢出嚟咧，就係代表你啟動你覺醒咗個角色嘅人嘅。呢個係好，然後個鑽石，呢個係一個稀有啲嘅資源嚟嘅。呢個係。做翻鑽石嗰個折射嗰個感覺。好，然後咧就有啲玩家會用到嘅馬車同埋火車嘅做馬車嚟跑軌道呢個玩法咧係有啲諗法嘅，個 designer 係。咁有個起始玩家標記啦，係個磨咖啡豆嘅機器嘅樣嚟嘅，應該係。呢個呢係個輪數標記嚟嘅，咁我覺得真係好有心機。向個即係嗰啲卷狀嗰啲忌廉蛋糕呢，因為輪數標記通常圓形噶嘛，佢話整咗個呢啲咁嘅忌廉士多啤梨蛋糕，我覺得好合主題，勁想食，好肚餓開到。然後有個牛角包嘅，咁呢個就係每個玩家有個叫 food check 嘅東西，咁代表你個地方呢。供應嘅食物又夠唔夠俾啲住客嘅？咁供應得夠多咧，就可以放頭先嗰啲兔仔出嚟嘅。好，然後咧仲有啲橋啊，咁呢啲係路嚟嘅 ，road token。
咁就係你透過咧起咗啲地之後咧，你要搭條路路去激活佢嘅。咁呢個位方就有少少新嘅個玩法係，即係呢個就同神秘大地唔同啦。佢起啲路出嚟，去掂到啲啲板塊咧，個地圖板塊咧就可以反轉佢，就可以激活到個地上面嘅獎勵嘅。咁但係可惜呢路就冇印嘢啦。呢路就咁一條淨色嘅一條橙色嘅嘢。好，然後其他呢啲顏色咧，啲綠色、灰色、橙色就係玩家嗰啲計分標記啊，嗰啲跑神殿 check 嗰啲 marker 啦。咁我就冇買到個 add-on 嘅。如果你買 add-on 咧，就會將呢標記變成一啲人樣咯。咁我覺得就嗰啲人樣就真係非常之靚嘅。咁但係就因為好貴啊，咁同埋我覺得即係你唔會話成日都拎上手睇到嘅嗰個嘢，所以我就最尾就冇買到。咁所以而家變咗啲好簡單嘅魚柱體啦，就比較悶嘅啲，冇俾錢。呢啲齒輪形狀嘅係咩咧？係咩嚟㗎？哦，呢係應該係個分數啊，工廠嗰個生產分數，因為 game 有3個分嘅。咁呢個獎杯嘅圖示就應該係 victory point 啦，勝利分數啦。然後呢啲城市圖案咧就應該係叫 city point 咋，就係嗰個起樓會攞到嘅分。嗰個我覺得佢個顏色嘅採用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好似更加多啲六角形柱體嘅米寶指示物啦，我嚟跑 check 啦。咁啊，呢個就係個好明顯嘅跑 check game。好，呢啲圓餅係有咩用咧？我都唔知，但係上面冇印嘢喎。點解？通常呢啲眾籌 game，隻 game 都唔平喎。點解呢啲冇印嘢？通常都印啲圖案上去噶嘛，佢冇印到。好，然後呢啲正方形咧，呢啲正方體咧就係代表咧殖民火星嗰啲單位啊，1、5、10啊。呢個白色係代表1啦，呢個粉紅色5啦，呢個最大粒藍色係代表10啦。咁就都係攞資源嘅時候咧，就唔係用啲資源速計做嘅，就將譬如你攞7粒白糖咁樣，咁你就攞一個5嘅單位，再攞2個1嘅，就擺喺嗰個白糖嗰個資源嗰個格度，代表係7粒白糖咁啊，就抄翻火星嗰個玩法。咁但係火星人嚟嗰個金銀銅就靚啲嘢，呢個就咁白色、粉紅色、藍色就感覺冇咁正咯。咁但係佢最正就係咧，佢啲粒粒咧係有分到大細，都幾明顯咧。咁依下係欣賞嘅，即係一睇就知道邊個1、邊個5、邊個10啦，就唔使睇說明書都知啦，就直觀啲咯。即係睇下邊有啲咩啦。咁下邊就有個說明書，咁本說明書就分咗日文同埋英文2本嘅。本說明書都好大本啊，佢印到啲字都好大隻。咁都幾好嘅，咁啊唔會睇到眼殘嚇。咁啊後邊有個圖示嘅列表俾你睇晒，啲圖示係咩意思啊？有晒啲技能嘅 FAQ 位置啊，嗰啲軌道上面嗰啲圖示代表咩事都係有寫清楚嘅，就有個附錄喺後邊。然後呢度最尾就有個單人模式啦。同埋有個變體規則嘅，咁其餘就係遊戲個玩法啦。咁我睇咗下嘅，嗰時眾籌已經有睇噶啦。咁呢個說明書咧，我覺得寫得唔錯嘅，幾清晰嘅咁，同埋個規則唔算話好多啊。咁但係就個差異度都幾夠啊，好高啊，即係都係神秘大地啲朋友嚟嘅。咁所以就可能你知道點玩，但係唔知要做啲咩咯，即係會唔知點樣玩得好咯。好，然後就係啲token啊，咁 token 咧見到係有啲軟喎，個質地唔係好硬噶嘛。我一齊睇下個質素係點樣。咁你近睇咧見到係啲都係嗰啲拉絲啊，咁樣 liner finish 嗰啲格狀紋嗰啲嘅設計，咁就會襟用少少咯，唔會話好易花咁樣咯。呢啲設計咁係雙面嘅。
呢啲咧係嗰啲地嘅 tiles，你可以起啲 tiles 出去嚇。咁先講過啦，啲路掂到咧就會反轉佢嘅。本身起嘅時候咁樣嘅，咁喺呢條路上咧就會反轉佢，就會激活攞上邊嘅獎勵。即係佢切口都幾齊整嘅，即係唔會話即係會爛啊嗰啲。咁呢啲就係嗰啲神秘大地嗰啲咩啊？個彎收係乜嘢？應該係嘛？係啊，我估係。咦？等緊後面冇嘢嘅，定係 milestone 嚟？應該係唔知。咁然之後咧，呢度有啲 action 嘅格仔咧，係用板塊嚟設計，就唔係地圖上面印好咗嘅。佢就好似Age of Innovation 咁啦，即係佢嗰啲 set up 係可變設定嘅。然之後依啲大塊少少嘅，依啲就真係 milestone tile 啦，就係一啲公家嘅訂單啦。咁先到先得嘅，咁你做到咧就可以用 free action 去 cam 完就 end game 有10分嘅，咁會有5塊 show 出嚟啦。咁頭3塊攞走之後咧，另外第4、第5塊就會冇得做啦，咁就拎走咁樣樣。我覺得好中意咧，佢塊板咧，佢個邊都有印到啲圖案，我覺得勁靚咯，黐線，整到咁靚，我唔捨得抌啊佬。咁佢啲地形咧，佢要跟翻個顏色嘅，即係個地圖咧，個主板圖都有啲地，好似殖民火星咁咧，有限啲位嘅嚇。水啊，只可以擺水咁樣，礦石位只可以擺礦石啦。咁呢啲就係技能啦，又係神秘大地嗰啲咧，你當係以前嗰啲科技啊，即係舊科技就可以換嘅嘢。咁呢一樣嘅嚇，又係咧，每款有3塊啦。咁每個玩家咧就唔可以攞重複嘅。咁3塊搭喺度，咁每次攞咧就拎走上面嗰塊嚇。咁如果4個人玩咧，就第4個就攞唔到啦。呢個同神秘大一樣嘅呢個。然後呢啲就係又係 end game 單嚇，milestone 呢啲里程比較先到先得啦。咁呢啲咧就係 end game，總之你做到咧鬥多。就唔會搶走嘅第1名就15分，第2名7分嘅。咁佢好貼心咧，就無論幾多人玩都好咧，都整咗個電腦嘅界定嘅 point 喺度啦。即係譬如呢個咧就起得最多呢啲地形啊嘛，呢啲嘅地形嘅 tile 咧起得最多嘛。咁電腦就一定係當起咗9塊，你要同佢鬥多咯。即係你起咗10塊先可以攞15分咯，就唔會話2個人玩嘅時候咧，我攞1塊。第二個攞唔到，咁佢都有15分，就唔會咁樣嘅情況出現。咁都係好好嘅設計咯。咁然之後呢啲係啲 discount tile 啦，就係來記住俾你咧，以後起樓會平一目嘅。咁就係某啲chat 咧，去升到咁上下就會攞到呢啲噶啦。然後呢啲我估係某啲角色獨特嘅人會用到嘅嘢嚟嘅，呢啲係因為佢嗰啲角色都好似神秘大地嗰啲係咁咧。每個角色就好似個種族咁會唔同嘅。咁呢幅圖勁靚，咁幅圖就係嗰個 add-on， 有個 add-on 係個膠嘅 tray 嘅收納嘅圖啊。咁就用緊呢個做個盒嘅，勁靚。啲角色都整得勁靚，我想講。咁呢技分藍色同紫色嘅，咁紫色就係變體規則，即係跟翻人數去加多啲嘅技能。令到變數多啲咯，即係唔會話每次學技會真係咁多咯。又係 Age of Innovation 咁啦，咁就代表每個遊戲都有唔同嘅技可以學嘅。咁就開到呢度咧，就有啲指正嘅嘢喎。咁就係呢個 game 個 player board 係 double layer 嘅。咁但係 double layer 係假嘅，佢係咧咁樣嘅，佢咁樣鉗咁樣冚埋，咁你就要攝張紙落去咁樣嘅。咁所以而家我而家要整翻啲窿出嚟。咁我想講咧，就喺塊波好似都幾高質。佢見到好似都係平嘅，即係唔會彎嘅。咁而家好多眾籌 game 啲波都係彎噶嘛。咁同埋個質地都幾舒服，有個光面嘅處理嘅。咁你見到個反光，見到就係摸上手咧係舒服嘅。大家望近啲睇清楚。咁我中意呢個質地嘅。因為正常啲 game 就好似嗰啲tiles 咁咧，就係用呢個 linear finish 噶嘛，呢啲見到
呢啲網狀啊嘛，我就唔係咁中意呢啲嘅，我中意呢啲嘅光滑面嘅。咁但係唔好處就係啲光滑面就好易花嘅嚇，咁但係就望起上嚟咧新嘅時候會靚啲咯嚇，咁啊各有好壞啦。咁後面就得個遊戲名嘅啫，冇圖案嘅。我先整一個啦。咁呢個說明書咧好搞笑嘅，佢有講咧，佢話擺個角色紙上之後咧，佢會唔平嘅個波會。咁我就試一試係究竟發生咩事，整晒啲窿出嚟就變咗咁嘅樣。咁你就可以咧拎個角色紙出嚟，應該係啲卡紙嚟嘅，就可以擺落去。咁就個成本會平啲咯，因為佢要做到好多唔同角色噶嘛，咁每個角色整一塊板噶嘛，咁咪就會咁樣攝啦。咁我係欣賞呢啲設計嘅，咁但係個前提就係佢個塊波個質素要高啦。嗱，試一試係得唔得啊？譬如擺呢個落去，咁你見到咧，正如個說明書所講咧，佢係拱起咗少少嘅，見到係，咁咪好影響玩嘅，我覺得係。佢話玩下會自然會平翻，我唔係好信。唔係咁好咯，呢個我玩完再發報告俾大家聽，會影響好大啊！呢個位唔係咁舒服。咁已經可以4人玩啦，咁仲有3塊其他嘅版圖都喺度。咁依啲就一樣嘅，咁但係咧，你攝咗張紙落去就變咗每個玩家都唔一樣咯。好，然後有個 Helper 卡，即係我覺得所有桌遊都要有個 Helper 卡嘅。咁就又係日文、英文，就一份過，但係就前後整翻，整得幾靚。呢個驚啲美術勁靚嘅。然後就有個 extension 嘅版圖啦，咁就係3人玩嘅時候會加依塊，4個人玩就加晒2塊，就係個由玩家人數個變體啊。咁啊多啲人玩就多啲 action 俾你噶嘛。咁呢塊板咧就係同翻個 Player Board 一樣咁嘅設計，個光面設計。咁後邊就係咁樣樣，呢隻紙都幾高質，個質素好似有上升喎。呢個廠好熟悉啦，呢個就係個神秘大地嗰個 turn order 啦。邊個首先 pass 先咧，就會褪過去咁就唔一定係順時針玩嘅呢個。咁佢就擺落去個變體規則度嘅呢個，即係正常煙草 game 就順時針啦。咁如果你想玩即係策略度高啲咧，就跟呢個牌啦。咁呢個都幾靚，呢塊嘢都有啲設計嘅都。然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又係神秘大地咧嗰個煙琴啊。頭先講過咧會抽呢啲板嘅，佢個分別就係咧佢嗰塊嘢就唔係一條長方形，就由2個正方形組成嘅，所以個變化會再大啲。咁每玩家就擺粒嘢落去，就代表今晚你會有啲咩收成啊，同埋 pass 嘅時候攞啲乜嘢啊，嗰條長方形嗰條嘢啊，呢一個都係每個玩家有一塊嘅，咁你就會擺喺你自己個玩家板上面，咁樣嘅會咁樣擺嘅。咁呢個就冇 double layer 嘅。咁呢個咧其實主要係俾你跑嗰個火車位啊，同埋嗰啲兔仔嘅。咁就個火車同埋馬車上面行嘅，呢度咁行嘅。咁行到咁上下咧，去到呢度咧個火車就開始可以行噶啦。多條 track 俾你跑。咁下邊就係個 food counter，就代表你個國家有幾多嘢食啦。嗰啲兔仔咧就會擺晒喺呢度咁樣嘅，擺滿晒佢。然之後下邊個 food 去升升到掂到個兔仔下邊先可以攞佢嘅，用 action 去攞啊，仲要係啦。咁然後呢個就個 end game 分啦，呢度係 end game 有3個分啦。然之後呢個就係攞技嘅情況，就係攞呢啲 skill tiles 點樣去開發招技。然後咧就到個地圖啦。咁呢個地圖咧就係好似 Art Nova 咁，每個玩家起自己嘅。
咁我又係中意嘅 game 咁嘅玩法，因為神秘大地啊、殖民火星嗰啲咧係得一塊主板圖，咁每個玩家都係喺出邊個 common 嗰個地圖爭嘢噶嘛。咁而 Ark Nova 同呢隻 Sweetland 一樣咧，都係自己起自己嘅。咁好處就係、就算隻 game 輸咗都好啦，或者你玩嘅時候咧就唔會俾人爭到啲嘢冇晒咯。咁我就偏向中意咁嘅玩法。輸咗都有個城自己起咗先咯。個滿足感係喺翻度先嘅。咁埋個地圖都整得幾靚，我覺得真係。咁 A 面就係每個玩家一樣啦，咁 B 面就係有啲變體嘅，每個玩家會唔同噶，所以就有啲唔公平嘅出現嘅會嚇。咁 B 就會輪抽去揀邊個地圖，咁 A 就大家攞翻塊得噶，即係有兩個遊戲模式啦，有。咁個板咧都係高質嘅，見到係唔彎啦，同埋啲個面咧都係幾靚嘅，個用料都係。呢一個板咧有5塊嘅，咁換言之咧，咁後邊有5個唔同嘅變體嘅設置啦，冇錯。咁呢個地圖上面嘅顏色就係講過咧，就係你起嗰啲地嘅時候咧，要跟翻地嘅地形擺上去啦。咁擺嘅時候就好似殖民火色咁咧，就會攞上面嘅獎勵一次嘅。咁咧有趣嘅位就係咧，你見到個邊位啲碼頭嘅，咁就有個碼頭分啦。end game 嘅時候，咁呢個位就取代咗神秘大地嗰個最大連續城市啊，即係連住嗰個位咧，佢就要掂到晒啲碼頭嘅。如果掂晒4個咧，就會有10分。如果淨係掂到1個就得要扣20分咁樣咯。咁呢個都係新嘅呢個嘢。咁然後呢個就係 city 分啦。咁就係咧，佢城市嗰個玩法變咗攞分啊。就係話咧，你要3個唔同款嘅建築物黐埋一齊先會有一個城市嘅。咁每次你 pass 嘅時候咧，根據你有幾城市就攞分就係呢個城市啊，就唔係攞獎勵啊，就咁攞分嘅啫。然後咧就有2沓卡啦，同埋仲有一個主板圖啦。咁睇下主板圖先，咁主板圖咧，佢係接埋咗嘅，你要打開佢。咁後邊就係冇嘢嘅，冇圖案嘅。咁前面就有個跑分嘅位置啦。咁呢中間就係可以揀嘅 action 啦。咁呢4格就係每局都有個變化，即係你每次就去到第2彎嘅先至開有啲咩 action 可以加入嘅。咁你咪去到唔知嘅，咁又係玩固定5輪嘅。咁我中意啲 game 係玩固定輪數嘅，非常之好。咁右邊呢度就係擺啲技嘅，先講呢技咧就擺出嚟俾大家去揀嘅。咁佢分咗類嘅，分咗4類嘅。咁大家揾嘅時候會易啲揾到你想要嘅嘢啦。咁上面寫晒大家可以揀嘅 free action 啦，又係嗰啲資源轉換嗰啲啦。咁左邊有6條拜神 check 啦，又係就升嘅時候嘅獎勵啦。咁同埋咧，決定你遊戲結束嘅時候咧，有幾多分攞嘅。咁就同神秘大地唔同咧，就係咧佢唔係鬥多嘅，即係唔係第1名嗰個幾多分，第2名幾多分，唔係就即係多勞多得嘅制度咯。即係你如果你想玩起地形嘅，咁你就玩上面嗰條 check。如果你想玩咧生產路線嘅，就玩呢條 check 咁樣就唔係話好爭嘅佢爭嘅話變咗最尾一個格咯，就係最尾一格嘅時候，雖然大家都可以入嚟啊，咁但係就邊個首先入嚟咧，就可以攞到個額外嘅獎勵嘅。咁只有第一個嚟到先攞呢個獎勵嘅啫。咁但係個 end game 分都照攞到嘅呢個，咁就自由啲咯，即係冇咁對抗咯，隻 game 會 friendly 啲咯，隨意去揀自己想做嘅得分位，就唔會話俾人爭走咗咁樣嘅。咁但係咧想彈下就係個主板圖中間嗰度咧，好似有啲生產嘅缺陷啊，見到好似有啲污漬咁樣咁呢個可能揾啲嘢抹一抹佢啦，要定唔知點解啲油墨可能甩甩地咁樣。咁但係總括嚟講個質素，我覺得係合格嘅。咁我睇下2沓卡啦。咁呢個我係期待嘅，因為呢個係未到貨嗰刻都唔知道啲卡係靚唔靚啊。因為呢隻 game 咧，除咗啲米寶靚之外咧，就係佢啲嗰啲美術咧係啲畫係靚噶嘛，咁所以啲卡係好緊要咯。咁呢隻 game 就係有個卡 driver 嘅位置啦。咁呢個亦都係同神秘大地唔同啦，就跟翻 Ark Nova 啦，就係咁你每次咧，除咗去做
出邊 mainboard 啲 action 之外咧，你可以手牌去打張卡嘅，咁俾翻上面個費用就可以噶啦。咁每張卡都有個甜品名啦，相信係。咁但係我自己小弟唔係好熟啦，咁所以就冇乜代入緊啦嚇。咁但係就啲卡係幾靚嘅，雖然冇乜圖案嚇，但係個設計咧係幾靚嘅。係嗰啲效果用晒 icon 啊嘛，同埋啲 tag 咧，火星嘅 alpha 嗰啲 tag 喺晒，用晒呢啲甜品嚟做嘅，咁咪會感覺正嘅。咁你冇人要求佢咁多張卡全部入晒畫晒畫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咧正嘅位就係佢每一個甜品咧個字形係唔同嘅，咁呢個相信中文版都好難跟翻啊，所以記得一定係買英文版。你啲字形幾靚，中文版好難跟嘅。我想講啲中文字好難做呢啲字形噶嘛，靚。咁呢啲卡又係一卡多用嘅。咁呢卡出完之後咧，見到每張卡下邊有個顏色噶嘛，咁就係你出完出卡之後啦，俾完錢啦，你就可以俾粒鑽石，就將張卡攝落你個 Player Box 下邊嘅。咁呢個 Player Box 下邊有3隻顏色啊，橙色、綠色同埋灰色嘅。咁綠色卡就寫喺綠色卡呢度，咁就增加咗綠色嘅生產力啊。咁就係當你去撻着個綠色生產嘅時候，就會撻着翻呢啲嘢。咁呢灰色就係礦石資源啦，佢都有個主題喺度嘅。綠色係森林，好似係掘木咯，係啊。橙色就係城市嗰啲城市化嗰啲嘢啦。好，咁第二沓卡係咪都係咁咧？好似得呢隻 game 好似得呢款卡，同埋 solo 好似 solo mode 係點樣用啊？哦 ，solo mode 有第二沓卡嘅。咁所以呢沓都係全部都係啲 action 卡。呢個紫色嘅點解特別零零舍舍？係咩意思？但係應該一樣嘅，冇乜分別嘅喎。好，俾大家睇下啲卡上面嘅工藝啊！佢個卡又係用翻個 Lina Finish 啦，又係嗰個格狀紋理嗰個處理嘅。咁啊襟用咯。其實呢啲卡可以考慮唔入卡圖嘅，呢啲咁樣。好，然後咧做一沓遺棄咗嘅卡啊！咁呢啲就係Solo Mode 啊，咁呢啲 game 咧，其實呢啲神秘大地 game 咧，其實整個 Solo Mode 都好簡單嘅啫。佢就係霸你啲行動位咯，即係有啲功能放置機制啊嘛。佢就每次開彎咧就鉛一張出嚟，就會叫個電腦咧霸住咩位咁樣樣嘅，就係咁簡單。咁分咗 A、B 兩沓啦，可能佢設計咗啲平衡性咁樣啦。每次就係 A、B 各一張，就每2張 A 咁樣樣嘅。咁啊鬥分嘅，咁就佢分咧係唔係同電腦鬥啊？電腦冇分嘅，你就要有個目標分數要鬥咯。咁所以個重玩性應該唔會話好多變咗你係點樣鍛鍊自己玩好啲隻 game 啦，同埋去學個 game 個規則點玩嘅啫。應該相信係咁樣。咁但係我有興趣試嘅，因為個 solo 咧個規則實在太簡單啦，你當學 rules 都抵。咁我中意啲咩單人模式嘅 game。咁呢個色板咧佢。你見到咧，要1、2、3、4、6有7塊嘅，6塊再加頭先呢有1塊，咁其實佢唔止7個嘅，佢又係雙面設計嘅，你反轉佢之後係另一個嚟嘅。咁所以變化又好大啦，因為個角色咧呢個技能會唔同噶，同埋嗰啲格咧呢啲扭起啲格咧又係攞啲嘢會唔同嘅。咁就好期待呢個 game 喎，因為佢個變化好多。同埋啲角色真係勁靚，咁佢就冇啲模型嗰啲嘅。咁如果你買個 add-on 咧，加咗錢咧，佢就有啲角色樣嘅木米寶俾你跑分用啊嗰啲嘅啫。咁我就冇買到啦。有冇兄弟買咗？可以留下 comment 講下。其實我係有衝動想買嘅，但係因為實在太貴啦，同埋我覺得依跑分 game 呢啲嘅唔係好重要啦。我主要依 2D 啲平面嘅畫靚，其實就足夠嘅，我覺得係。咁大家可以分享下，覺得值唔值得買嗰個 add-on？ 咁同埋有個 add-on 就係咧，佢將嗰啲 skill tile 啫，就個膠 tray 咧就擺好佢。咁收 game 同開 game 直接拎出嚟就可以咧。咁其實我都想買，但係又係好貴嗰個嘢就，咁我就冇買到嘅。好，咁就今日呢個 Sweetland 嘅開箱喺度啦。咁我普遍都幾滿意佢個質素嘅。咁但係好唔好玩咧？呢個盡快玩完啦。
學完隻 game 點玩，再拍片介紹俾大家聽啦。如果大家想試玩嘅 game 咧，就歡迎去聯絡翻我哋咧，可以 book 位試玩嘅。咁啊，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開箱影片啦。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如果中意呢啲影片咧，記住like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啊。好，再見，拜拜。